緊要，我解釋俾你聽。如果你想成名嘅，我覺得你揾錯對象啦。呢度冇人有手機嘅，我話俾你聽。而且咧，你已經睇到報紙啦，嗰位中國下場係點咧？我唔好清楚，咁佢都唔係好過。我同你無仇無怨，我亦都成日答呢個聲。我咁樣俾你話咧，我哋覺得條氣好唔順，但係我都讀過書，我唔會話翻你。不過咧，下次唔該你唔好咁樣對乘客啦，啱唔啱啊？我俾2個字嚟，我出嚟唔係俾你鬧。O K， 我咁樣要鬧你，唉，真係。呢度落我哋。唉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唉，算啦。你即係揸車一停，後邊跟住就懟埋你。後邊就冇車跟住你。如果你覺得安全情況之下，你係應該停嘅。後邊啊嘛，你都係揸車緊。咁我即刻企個位咯，你而家話你一上車你就話我即刻就企正嗰個位喺度。喂，你後邊懟埋嚟咁你搞清楚先，後次佢哋唔好混淆啦。